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resh 媽媽。咁上一集咧 T21嘅報告就話我嘅女仔 BB 有特立氏症啦。喺呢一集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下第二孕期入邊有咩檢查需要做，同埋身體上面會有咩變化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啦。咁第二孕期咧嘅檢查咧，最主要有兩個嘅。第一個咧就係 check 妊娠糖尿啦，第二個咧就係照結構嘅。其實妊娠糖尿究竟係啲咩嚟嘅咧？就係孕婦咧喺懷孕期間咧嗰個體重砰砰聲咁樣上嘅時候咧，如果佢食得多糖分咧，佢就會容易有妊娠糖尿啦；如果佢食得多鹹嘢咧，就容易會有妊娠毒血咯。究竟妊娠糖尿係點驗嘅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去到醫院咧，醫生咧就會俾一包大概維他奶咁大嘅葡萄糖水你啦，好甜超甜，你要滴水不漏咁灌晒佢，一滴都唔可以漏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再飲過㗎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咧就要喺醫院嗰度 hea 2個鐘，因為咧呢2個鐘入邊咧，其實你唔可以做激烈運動啦。咁2個鐘之後咧，醫生咧就會再同你抽血，然之後 check 你嗰個血入邊咧 digest 嗰啲糖分 digest 得好唔好啦。咁喺第二孕期嘅第2樣檢查係咩咧？就係身體照結構啦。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睇下 BB 嘅眼耳口鼻齊唔齊啦，發展成點啦，手指腳趾齊唔齊啦。咁咧醫生會好 detail 咁樣同你逐樣咁樣數俾你睇嘅。咁 which means 咧你就會知道佢係男仔定係女仔啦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 ，T21報告咧係話我陀住一個有特立氏症嘅女仔 BB 啦。咁所以咧我今次去照結構嘅時候咧，個醫生咧就好詳盡咁同我喺度一路數下數咗粒菇出嚟喎。男仔嚟講清楚啦，兩個大髀，呢個係男仔嘅器官。上次明明唔係醫生話女仔嘅性器官㗎，有3條線。呢個係你 B B 嚟㗎，呢個肚裏邊㗎，呢個係男仔啦，好明顯啊！女仔點會突嚿嘢出嚟？而家喺呢個肚睇下，點解肚係得肚啊咁？有冇搞錯啊？你玩我啊！明明幾個禮拜之前你仲同我講話嗰個係一個女仔 BB 啦，當驗到有特立氏症嘅時候，我問咗你18萬次問係咪一定係女仔 BB， 你同我講話一定係女仔 BB 嘅喎。咁而家即係點啊？一個女仔 BB 有粒菇啊！跟住之後，醫生就攞住呢一個報告，就去問佢嘅各方好友啦。點知佢啲各方好友咧都話未乜點見過呢個病例啦。之前咁跟住之後，佢哋就再去做多啲 research 咧，就話 worst case scenario 咧，呢一個 BB 咧會係一個雌雄同體嘅 BB 咯，有2款性徵，就係男仔菇同埋女仔。喂！你係咪玩我先？女仔你又話有特立氏症，男仔你又話雌雄同體，咁而家我究竟係陀緊啲乜嘢啊？所以我同我老公咧，去到最後好大膽咁做咗呢個決定，就係唔聽，完全唔聽唔理佢哋講任何嘅嘢，我只係相信我自己啲雙眼，我睇到啲咩就係咩，佢就係一個有菇嘅真漢子。第二孕期咧，最主要 feel 到身體上面嘅變化咧，就係 feel 到胎動啦。胎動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就好似係以我嘅經驗啊，我覺得就係你將你隻手指篤落你自己度，但係其實佢喺入邊篤翻出嚟咯。又或者當你個 BB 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你嗰個就唔止係一下咁樣篤，而係佢係攞個拳頭咁樣由你左邊咁樣好似異形咁樣去推你個肚。由左邊到右邊，不過你唔使驚喎，係一啲都唔痛嘅，但係只會你覺得，佢又喐啦，佢又喐啦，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佢好麻煩，因為佢嗰種喐咧，佢又唔會好影響到你嘅，但係你就 feel 到佢喺度喐咯。咁咧喺呢啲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同佢做啲互動啦。例如如果佢喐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即刻俾啲反應佢，可能拍翻佢咁樣咧，咁佢又會俾翻反應你，好得意㗎呢個互動。咁第2樣身體明顯嘅變化咧就係腳腫啦，尤其是朝頭早起身，哇！我完全係企咗喺塊鏡面前，我簡直係驚恐咁望到我嗰對夾棗腿，竟然仲粗過我碌髀啊！
咁基於我條腿腫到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我每一晚瞓覺之前咧，我都會抬腿嘅。咁我咧就會瞓喺個床度啦，然之後將隻腳咧拍上個牆嗰度，然之後咧兩隻腳舉高，跟住就喺度睇電視，抬得幾耐得幾耐。咁因為咧放翻落嚟嘅時候咧，隻腳真係會瘦啲㗎。同埋咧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會將個枕頭攝喺嗰個膝頭哥下邊啦，咁樣咧就令到咧個血液咧循環得好啲，唔會就係聚喺隻腳嗰度咯。咁其實第二孕期咧就係13到27週啦。呢一個孕期咧其實係大肚婆嚟講係最 stable 嘅一個 period 嚟嘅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咧，我醫生咧就 suggest 我咧第18週到24週咧，其實係最好飛嘅一段時間嚟嘅。所以我嗰陣時咧就趁呢段時間就去咗一轉長途機，13個鐘嘅嗰陣時係坐。今日咧係8月1號啦，我哋而家飛緊去 Amsterdam。我哋咧今日咧，你睇下，我哋 get 咗一個 free upgrade 咧，然之後我哋而家就坐喺呢個新嘅飛機上邊啦。依家咧其實咧我哋2個鐘，我哋就到 Amsterdam 啦，一個大肚坐飛機。其實需要知道嘅嘢就係、大肚婆一定要攞一個 flight certificate， 咁就係醫生咧幫你寫嘅一封信啦。其實我覺得起飛咧嘅時候咧 ，BB 係唔會喐嘅，我諗係因為嗰個壓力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唔使驚嘅，即係你咁樣輕輕咁樣拍下去、氹下去，咁樣佢就好快，即係上到 stable 咗之後就冇事嘅。呢個係飛機個廁所，呢個屎坑，呢個屎坑景真係不得了。你諗下，你喺度望住呢個廁所，然之後你都唔知係咁樣坐，直直咁樣，但係咁樣坐你咩景都睇唔到。咁13個鐘咧，其實最主要咧 BB 可能因為係第一次坐飛機啦，咁所以起飛啊嗰啲氣壓咧，咁佢就比較激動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佢都係喐下咁樣，但係你咧只要咧拍一拍佢，安撫佢咧，降落嘅時候，我 BB 完全冇問題啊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咧，我飛完長途機咧，我就順便趁我個身體 OK 啦，個肚又唔算太大啦，行路又唔會好唔方便嘅時候咧，我就順便去影埋大肚相添。因為咧呢個咁 stable 嘅 period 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就係梗係 pick up 翻運動去做啦。我最主要咧就係喺泳池度行路，又或者咧日日都喺度揾路行啦，又或者咧係做孕婦瑜伽。但係千祈要記得唔好太早做 squat 啊，因為咧咁樣會令到你個胎咧低嘅。咁如果低咗咧就好麻煩嘅，成日都會覺得好重好攰噶啦。咁第二孕期咧我就講到呢度啦，下一集我會講咩咧？我就會講衝刺嘅時刻啦。臨生嘅時候，究竟有咩要準備啦？同埋我生仔嘅經歷究竟有幾深刻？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啦！